嘅，12蚊一條，買兩條啊！要紅豆要綠豆啊！要紅豆要綠豆。冇乜條嘅。哦，嗰時乜大啊？一陣先啊，好熱啊！再攞一個出嚟攤啊！呢個靚仔要。啊！睇翻你11啦，哥哥，老人家。靚仔下次又可以嚟買種食嘅，22蚊兩隻，整熱㗎啦。行咗咗，好唔好食啊？熱啊，整熱㗎啦，食得㗎啦，啲豬肉入邊整熱㗎啦。食得㗎，我實熱咗㗎啦，擺咗咁耐，梗係啦。你仲想要翻嚟求其寫熱就唔得咯。係，好食㗎，睇水粽都好好食㗎，入邊有葱嘅花花。有時我又中意點啲麵埋，又香又密，係咪啊？個客教我食㗎。我話你睇啊，幾樣啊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斬好。鹹肉粽有現整啊，現食嘅喎，啱唔啱啊？咁我而家138，剩翻幾隻啦？108啦，好嘛？嗱，呢個靚仔買過又翻轉頭啊，啱整出嚟㗎。佢買完食到好食啊，又買啦，新鮮嘅係咪？而家仲熱辣辣。啱唔啱啊？文昌手定雞？唔係飼料雞嚟㗎喎，食粟米食菜㗎喎。呢個靚仔食咗翻轉頭買啦。好啊，要唔要買隻雞食啊？文昌手定雞好食啊，有熱㗎靚仔，入邊有熱嘅。好，我哋濕透咗嘅，你話要好熱就唔係。62一個，哦，62一個，呢度64。哦，好，OK 好。啲餸要擺10幾耐先食得啊？我喺嗰度放水過麵10分鐘。20分鐘啊？佢生㗎？係就到佢整熱下咯。哦，好得。即係10。即係擺喺水嗰度啊？係咪啊？浸住水咯喎。係啊，蒸埋咗落。我就會蒸啊，不如我蒸都得㗎嘛。冇咁快水咯。哦，總之蒸熱佢就得啦，係咪？